全部都係食嘢啦。嗯，仲有咩食？我話呢時全部食堂嚟嘅，呢時咧又係40蚊一杯嗰啲果汁壽司卡，呢時係食串燒啊，60蚊串燒沙爹啊，呢時係食蒸包啊，dumpling 70蚊蝦餃燒賣。呢時又炒不胎啊！呢度100蚊70蚊。啊！呢邊食蝦喎，新鮮蝦300蚊啊，好大隻㗎，有螺、有絲堪、有魷魚，跟住有煎魚。啊，2條魚煎好咗㗎啦，蒸蟹，有蝦，燒蝦300蚊。幾多話？燒蝦300蚊啊！有好多檔都未開門。啊！呢時炸雞啦，呢時炸雞啊！呢時燒烤啊！呢時有餃子啊，豬肉餃、蝦餃，食餃子呢度。呢度燒豬肉，一串串嗰啲咧有香腸啊！嗱，泰式炒河粉啊，不胎啊，不胎70，沙迪卡，不胎有冇湯？冇湯，淨係炒嘢。有80蚊，有蝦泰式炒粉。湯冇。隔離間係有啩，呢時又係炒不胎嘅呢度。嗱，呢時候佢仲未開檔，晏啲啦。睇下呢度，呢時有咩？呢一檔就係食燒豬扒，嗰啲豬扒骨啊，即係 ribs 啊。呢時係燒豬肉啊，90蚊燒豬肉。但係呢時有湯㗎啦，呢度蝦子冬陰功湯90蚊，冬陰功豬肉麵。呢時就炒河粉啦，泰式不胎啦，70。蝦咧有幾多啊？ผัดไทยไหมครับ不胎啊，ไทยผัดซีอิ๊วครับ70、80啦。呢時咧就整沙律嘅，泰式沙律啊，木瓜沙律啊，70蚊、120蚊，青瓜沙律、青木瓜沙律。呢間公仔麵又係炒，好多檔口。做愛未啊？未，仲未。佢哋都未準備好。呢個 mango sticky rice 啊。สวัสดีครับ50、70。呢間就咩？呢個唔知整咩咧？哦，呢個咧 wrap 啊嗰啲，但係呢個整嗰啲 crepe 啊，呢個整 smoothie 啊，生果盤，呢時又賣首飾。